OK，咁我哋嚟到呢一個中四期中考試溫習方啦。咁咧，今日我哋就開始講啦。咁貼題咁知就冇乜嘢好講噶啦，係啊，你循項唔考啦，咁淨係考北藝啊、隨堂呢一啲啦。咁基本上你去考都係考呢啲嘅啫。咁Miss 啦應該都唔會同你哋考呢個南朝嘅，因為個考核上面都幾難嘅。但係如果佢真係考咧，佢最多都係考呢個寒門與君主啫，即係嗰個腐化上面嘅嘢。咁就都係唔難，都係照背嘅嘢，所以就唔係好驚。咁咧，反而就係同你講下呢一個實技方面嘅嘢嘅。嗱，睇翻我哋有4個 skill 嘅，咁其實仲有得多啲嘅，但係就講住咁多先咯，係咯。講到首先就係、有時候咧，你見到資料字眼咧同教科書嘅字眼相同咧，其實你可以已經照背書咁樣去出答案㗎啦。咁其實呢樣嘢係最簡單嘅，係最唔難嘅嘢嘅。咁第二咧，我反而覺得咧，有啲同學好容易漏 point 嘅。資料透露呢個背景、解釋背景同埋寫翻過程、結果呢啲嘢。嗱，你要諗下就係咩？資料透露咗個背景係咩意思咧？同你嘅當時候做嗰個安史之亂有關。你安史之亂嗰陣咧，其實你要講翻咩肅宗啊嗰啲啊嘛。咁其實咧，如果我係個考評嘅話咧，個肅宗咧可能要解釋少少個背景上面嘅嘢，即係解釋當時候嘅經過咁樣嘅嘢。咁咧呢一度可能會佔到1分嘅。咁呢一度咧過程咧可能佔到4分，結果咧反而佔到5分，即係有機會係咁樣分配啦。咁唔一定，我唔係個即係 DSE 啦，但係我哋會咁樣去推測呢樣嘢咯。所以我哋為咗就係大包圍上面有翻啲邏輯嘅話咧，我哋要咁樣去拆翻啲嘢出嚟，咁咧就方便到自己去理解個分數嘅來源啦。好啦，跟住到第3點啊，就係咩咧？資料透露咗雙觀點，問題為同意哪項觀點立場。OK， 呢啲題目為之咩咧？就係雙項比較題或者雙項主觀點題。譬如話以 DSE 2021嗰個秦朝為例啦，咁咧前目就話咯，秦朝佢嘅猛政咧其實係未可一一非議喎，其實係利在千秋喎，即係啦，總之就係有好處啦。但係另一個論調咧就係話，喂，其實秦始皇啲暴政係令到人民生活空前慘酷嘅喎，你咪見到一個正一個負嘅，咁咧係兩個觀點係自然不同噶嘛。咁咧，當你要同意好或者壞個觀點嗰陣咧，你就要記得寫翻個比較段出嚟啦。唔單止係立場，你仲要寫翻個駁論出嚟。唔係嘅話咧，你冇寫到咧，你就俾人巴歸啦。點為之巴歸咧？巴歸即係話，譬如話10分嘅題目裏面嗰個總分啦，咁咧佢會巴你落7分嘅。如果你冇寫駁論，如果15分咧，如果你冇寫駁論咧，佢駁你12分嘅。所以你會發現咧，3分係直接冇咗，佢同歷史嘅玩法一樣嘅，就會巴你歸啦。OK， 好，六何法咧，咁呢個到近代史嗰陣先講嘅，咁呢度就唔處理住啦。OK， 我哋嚟到貼題實戰。首先俾啲時間你哋睇題目啦。OK， 咁我哋開始啦。睇翻 A 題，此間所指之地，好咯。資料一言，呢個孝文帝話：此間周武之地，非可民治，移風易俗，信為甚難。好啦，我哋要捉到一個關鍵字。周武之地係咩嚟？緊唔緊要？唔緊要嘅，唔緊要，唔使理佢。但係總之你知道係一個地方啦，係咪先？此地啊嘛，我哋查晒呢啲嘢係咪此地啊？非可民治，喂，民治唔到喎，咁即係點啊？即係全部都係武功啊，或者點啊？總之我推行唔到呢個漢學嘅儒家觀點啊，嗰啲都搞唔掂啊，嗰啲。OK， 移風易俗係難嘅。我哋用翻史實思維，即係第一個 skill， 咁我哋可以直接出到啲咩平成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孝文帝認為以此為首都嘅劉備，捉翻資料嘅 keyword， 資料同你講話民治唔到嘅，移風易俗唔到嘅，咁我哋要推測係咩咧？文化方面嘅層面咯，係咪先？我哋喺文化觀點上面去出發，或者話政治方面嘅出發，因為移風易俗咧，可能好多時候咧都同一個政策有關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當我要喺一個英文地區裏面實行普通話政策，咁移風易俗係好難嘅。
咁一項政策嘅嘢係因為好難搞，咁係咪政治層面嘅嘢先？係咪先？咁所以有兩方面嘅考慮嘅。咁如果我 set 咗呢個2分咧，咁就好好做啦。我哋只需要透過層面出面去俾分就得啦。無論你政治寫幾多字都好，你中咗一個 point，咁就為之1分噶啦。咁你文化方面都係，所以咧中史唔係同你話玩字數就贏嘅，你要玩翻你識唔識分翻個層面，同埋知唔知道答案嘅分佈。好咯，政治方面以此為首都有咩流弊啊？記唔記得啊？我哋嘅平成分咗2派人，一個係咩啊？一個係咩？一個係咩啊？一個係保守派啊，一個係簽落派。你當係現代係咩啊？保守派同埋激進派啦，保守派同埋改革派啦。一個想創新少少，一個就話唔得，都係以前啲政策好用啲。咁而家政治上面就係啲乜咩啊？保守派勢力過大啦，咁佢哋咩？阻撓漢化，阻住漢化。OK， 文化方面嘅嘢，好啦，記唔記得我哋成日話平成嗰啲北方人係點啊？不作自勞，何用之書？佢覺得咩啊？呀，啲北方人係咁野蠻嘅，係咁粗魯啊，得㗎啦！讀書讀乜鬼書啊？都係靠拳頭揾飯食啫嘛，係咪先？你會發現移風易俗係咪難啊？根本文字唔到，呢班人根本就唔覺得文化係一件好有用嘅嘢。但孝文帝就唔係咁覺得咯，係咪先？咁你會發現咧，一個氛圍咧同一個人嘅性格培養係息息相關嘅。咁我哋文化方面就寫咩咧？我哋就寫呢一班北方人啊，崇尚武功啦，即係唔中意讀書啊。咁啊，嗰個氛圍上面就係咁啦。OK，咁我哋睇翻呢個 AI 喺呢度咯。遷都洛陽，如何有利孝文帝推行移風易俗嘅漢化改革？好啦，前面同你講咗壞嘅嘢咯，咁而家洛陽方面係咪有好嘅嘢啊？咁我照嘔翻咯，即係洛陽文化方面嘅嘢，洛陽政治方面嘅嘢，咁就搞掂，唔多講。好，繼續，我哋加強操練。咁呢一個試題庫咧就係採用翻呢個 Hey History 啦。OK，咁呢個老師都係非常好人嘅。咁你之後都可以試下報佢嗰啲操卷啊嗰啲，佢啲操卷好鬼難嘅，但係我覺得幾有意思。即係你會當係明明係做緊中史，但係你忽然覺得有啲細史嘅嘢喺度咯。咁我會覺得係一個中史上面做卷上面係比較跳出思維嘅嘢。因為我哋成日話咧，其實中史到近年嚟咧，嗰背誦能力要求越嚟越高啊！你會發現咧，好多時候都係背啲評卷參考，即係我哋所謂嘅背 marking。即係嗰個，因為佢哋嘅題目咧成日轉唔到彎啊！即係佢唔係好似細史咁樣嘛，咁變相就係咩咧？我考完啲 mock 咧，基本上就係背晒啲答案咧，已經可以上場啦，係啊，即係我當背答案上場噶，就係咁噶啦。因為佢哋啲題目好死啊，啲 marking 都係好死，所以咧就變相冇乜彈性咯。咁冇乜彈性嗰陣，你就會發現背一樣嘢咧，原來可以套用100個框架裡面，咁就係咁啦。可以繼續，咁呢個自己做啦。好，地方 A 嘅功能咧，反而唔係地方 A 嘅，其實係。因為講呢6陣啊，唔好意思喺呢一度，係啦。咁呢個你可以思考下嘅，係啦。你思考一陣先，5、4、3、2、1。好，我哋睇地圖啊。睇地圖呢又係點啊？右邊係咩啊？右邊外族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外族係咪好嘅嘢？對我哋中原人嚟講唔好噶嘛？外族係點啊？侵犯中原噶嘛？侵犯中原。係咪先？即係總之就係對呢個國家安全有影響啦，對呢個政權有威脅啦，係咪先？咁當呢個政權有威脅嗰陣，好啦，我哋6陣係點啊？其實就係咩？防範咯，就係喺度防範咯，助住佢哋咯，防範呢6陣防範呢個由延續嘅，跟住鞏固政權嘅，就係咁。好，到我哋嘅 B 題啦。根據資料1，孝文帝從地方 A 遷都至地方 B 嘅原因，換因史實加以解釋。好，我哋嚟咯。地圖點樣睇？5、4、3、
2、1，好開始。好，地方 A 同地方 B。嗱呢度咧，我提出一個 theory 係咩咧？搬屋 theory， 搬屋理論啊。其實冇呢個理論，我蠢鳩噏嘅啫，係啊。OK， 我哋開始。首先你要問下自己點解要搬屋企？就係因為 A 呢間屋企唔好，所以你搬去 B 個屋企，而 B 呢個屋企係可以彌補 A 嘅缺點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譬如話 A 係漏水嘅，即係 A 嘅天花板係漏水，咁 B 嘅天花板唔會漏水咯，不漏水咯，係咪先？即係啲好低能嘅呢啲嘢。咁佢題目都係咁低能嘅，一陣你就知啦。好，我哋譬如話A 嗰度沖涼係嗰啲水係好少嘅，水係好少嘅。但係 B 嗰度咧沖涼又好多嘅喎，啲水又好多，好正嘅，好似浸溫泉咁嘅喎。好啦，你會發現我哋係咪出到一個比較平台出嚟啊？平台就好似你做細市咁樣，其實你要比較平台要精準啲啊嘛。一個係政治上面嘅平台，一個係經濟上面嘅平台。你個大家嘅平台一樣，你先可以互相比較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唔係嘅話，你就個比較上面咁牛頭不搭馬嘴，因為呢度又漏水嚟，嗰度又話水量好大，咁即係點啫？咁其實唔啱噶嘛，唔啱規矩噶嘛，係咪先？好啦，所以你會發現咧，當我哋去做呢一個簽多樂園，即係簽多樂園有咩好處或者有咩原因嘅話，你會發現你要指出呢度有幾差，呢度有幾好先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呢個第一樣嘢。好，第二樣嘢，我哋點樣睇地圖咧？如何睇地圖？睇翻咯，呢度係咪有水？呢度係咪有水？呢度有個藍柴，係咪先？呢度咪有啲平城？咁你有冇發現咧？你可以分到兩個層面嘅嘢出嚟㗎。一個係水上面嘅嘢，水上面代表咩啊？軍事上面嘅嘢咯。我前面，唔係，前面冇講。OK， 咁我哋喺度講，水係點咧？其實方便咗呢個漕運㗎嘛。你要知道，古代咧其實啲仗咧都算多嘅，其實都係，因為大家對於個戰爭觀念就係大家都想做大做強，大家都想統一。咁自然戰爭多嗰陣咧，你會發現我哋係要運輸啲兵糧噶嘛。咁啲前線嘅兵士咁都要食飯嘅，係咪先？咁啲前線啲兵哇死晒喎，咁我都要輸啲兵㗎，已經係咪先？好啦，有時候你會發現咧，你睇翻地圖啊，其實咧，如果你喺呢啲地方，你係咪發現全部都係山嚟嘅？喂，大佬爬山咁，好似行山咁。如果即係假設我個首都喺呢度，其實如果你要真係打出去嘅話，你係要發現，喂，全部都係要行路嘅。好啦 ，even 我哋話去征服呢個藍柴啦，咁其實係咪變相攀山越水啊？咁係好難不利於統一噶嘛，係咪先？好咯，咁如果我哋簽到內容嗰陣，係咪成件事都 firm 啲啊？你睇下呢度水路，係咪當我要打仗嗰陣，其實咪都好方便啊？呢度有水，呢一度仲有陸路添，呢度又有水，咁我發現係好容易征服到呢一班南方呢啲南蠻啊，即係呢班漢人啦，係咪先？成件事好 easy 噶嘛，咁就係咁啦。所以咧，你要出翻個平台就係個平城點樣差，個洛陽點樣好。呢個係軍事上面嘅嘢。好啦，咁政治上面嘅嘢都係一樣。你可以寫保守派勢力大，或者係話油鹽嘅威脅，因為油鹽始終咁樣近啊嘛。咁你搬嚟呢個地方係咪遠咗先？咁遠咗之後，你咪可以話遠離油鹽嘅威脅咯。因為變相都係一個好處啊。所以呢一題咧就唔難嘅，搞掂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北魏嘅呢一個 DSE 2025嘅實戰操練，咁呢個都係考完之後，跟住就即刻整個 PDF，跟住俾你做噶啦，係啊。咁下面都係答案嚟嘅，咁你不妨就睇下，即係唔好睇住啦，咁你就睇下啲題目先啦。咁其實好簡單，我自己覺得，即係佢連坊間嘅 mock 嘅難度都及唔上啦。因為點解咁講咧？即係佢問你都城 A 嘅名稱，搞掂。咁跟住展示下漢化措施內容。咁好啦，展示即係點啊？即係講叫你嘔翻啲史實俾我咯。咁要注意咯喎，呢度咧係2+2+2喎。點解啊？因為斷北語咁威壯。唱通分係咪有3樣嘢喺度啊？你會發現咧，呢一個點樣拆出嚟咧？點樣拆到1+1嘅比分方法咧？就係史實。
加成效啦，即係我哋所講推論。咁樣就砌到1+1嘅形式啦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你發現 DSE 係好簡單嘅呢樣嘢，係真係呢一個 topic 咯。咁如果攞到5星星咧，我真係算啦，唔好講呢啲，我哋唔好講呢啲。OK， 好，第3題咯。分析下文題簽到有利漢化嘅推行，用翻啱嗰啲層面方法咯，唔難。咁成個筆譯基本上就講晒咁滯嘅，係啊，基本上講晒咁滯啦。咁呢一度可以自己試下做啊。咁呢啲 marking 自己背翻出嚟啦，係啊，自己背咧，自己背。咁就唔搞咁多咧。好，呢一度自己嚟。好，咁我哋下一個 topic 就係講隋朝啦。咁我而家先